修心七法嘅第一段就係講我哋要思維點樣無常。無常，好多人唔覺得無常。美國就係一個例啦。美國而家你可以話佢係霸權，因為第二次世界大戰後啊，佢冇一年唔打過仗嘅，睇下打邊度嘅啫。咁而家喺中東就打仗，喺對中國就貿易戰，佢哋係以鬥爭，佢哋以為鬥爭嘅霸權咧就可以得到常，所以 America 要 great again， 覺得而家唔係啦，所以要 again 翻佢啦，就 keep 翻個常。以前係 great 噶嘛，而家開始有啲唔 great，所以而家要 again。如果咁嚟到睇咧，就對佛法啊冇法子入佛法之門。大事我哋見到無常，世事見到無常。我哋一定要由無常去睇個人生，睇個世局，我哋先容易入佛嘅門。呢個就係修心，因為我哋嘅心成日係爭取常嘅，所以一碰到無常嘅事咧，無論歡喜無論悲傷，都影響咗我哋嘅心理狀態。嗱，好似而家加拿大啱發生一件事，兩公婆帶埋一個5歲個女，帶埋父母去南山 Blue Mountain 度假。嗰度係一個度假好好嘅地方，就住間高級酒店，嗰啲高級嘅房咧就可以直打開自己道門就行到去游泳池嘅啦。慢慢入住咗之後，個太太同個女就話帶個女去游水，叫埋個老公，個老公話得啦，我出去噶啦，我做埋啲嘢，唔知係咪打 game 啦。咁啊，10分鐘後到。佢10分鐘後一行出嚟，打開道門出去，睇見有人喺度急救佢個老婆同急佢個女，佢知道發生事啊！原來就喺呢10分鐘內，個女浸水，個阿媽去救佢，就浸埋個阿媽，兩個都救唔返，好淒涼。所以個老公啊，嗰個爸爸喊到不得了，佢話只係10分鐘。就生死隔別啦！嗱，呢個就係一個極端嘅無常。我哋周時見到無常咧，我哋往往喺嗰啲淒涼嘅事情嚟見。邊個喺度突然間死咗？我本來擁有一啲乜嘢嘢，突然間冇咗。我哋由咁嚟到見無常，其實唔係。一啲好嘅事都係無常嘅，仲有一個就關於澳門嗰啲賭場嘅第一代，有個叫傅老榕。何鴻燊之前個賭場做咗40幾年，就係兩家人合作做嘅，姓傅同埋姓高。呢兩家人嘅仔女有啲仲係我嘅朋友，就講古仔啦。傅老榕做收買，就買到一個木嘅佛像，翻屋企搖下個佛像，佢就覺得裏邊有嘢嘅咁。原來有塊木塞住，咁啊撬開塊木嚟睇，一倒出嚟，冚唪唥係銀票，銀票即係而家銀行本票。等於一計萬幾蚊，嗰陣時咧1萬銀就叫一方世界，有1萬銀身家叫做一方世界。因為個萬字寫簡體字嘅時就好似個方字少一點啊嘛。呢個人好有錢㗎，有個方世界㗎，有2方世界㗎咁。嗰陣時我細路仔成日聽見嗰啲大人講嘅，
哇咁多錢，但係頭先見到個家人咧，好普通嘅人家，唔似有錢嘅，點解咁咧？你估傅老榕點樣處理呢件事啊？佢拎翻個萬幾銀去俾捧埋個佛像去俾翻個家人，所以呢一個真係一個心理圓滿嘅人。個家人哎呀，唔怪得我哋屋企啲錢揾唔到啦，原來收喺呢度，咁啊俾翻1000蚊佢，有萬幾蚊俾翻1000蚊佢。咁傅老榕梗係受落啦，呢1000蚊，咁我就揸住呢1000蚊做生意起家。所以傅家呢家人咧，我哋對佢其實應該幾尊敬佢哋嘅，因為佢哋一個咁好嘅祖先，第一代。咁後來咧，個傅老榕就去澳門同高家合作就開賭啦。嗰陣時中央酒店嗰啲就係佢嘅啦，發咗達。咁啊，我哋就周時講啦。我聽見我伯爺、我爸爸同啲朋友講，你話傅老榕攞咗個萬幾銀會唔會發達啊？嗱，咁真係呢個就未知啦。你可以估佢會，估佢唔會。我爸爸就估佢唔會，因為佢攞咗萬幾銀之後，佢個心有內疚，有內疚咧，佢就唔去揸住1000蚊喺度發圍，喺度搏生意咁樣搏法。好可能佢咧就揸住呢萬幾蚊嚟享受嘆，佢最多係有錢人家，可以叫做有一方世界嘅有錢人家，好好運啊咁。但係同而後來佢自己發達，開就喺由澳門嘅賭業啊做到酒店，再傳落嚟嘅遺產俾，唔係嘅1萬銀可以俾嘅。所以呢啲無常，由一個窮嘅售賣佬，忽然間有筆錢喺手，呢筆錢可以吞，可以唔吞，每一步都係一個心理狀態。咁嘅心理就搞到佢話我俾翻錢俾人，咁嘅心理搞到我唔俾。咁嘅心理要俾翻1000蚊我之後，我揸住呢1000蚊好幸福覺得，所以我就揸住呢1000蚊嚟開做生意啊！一行做生意佢行翻條正路，所以佢個心理好平衡，所以佢做生意順手。到有積蓄嘅時候，有一個機會，澳門葡萄牙政府想搵人嚟開賭，咁佢哋就去當做生意咁開賭。仲有傅老榕中央酒店開賭，冇話睇風水，搞到嗰啲賭客輸清光嘅，佢就咁樣打開，就咁樣入門口也，我細路仔嗰陣時都跟我爸爸去睇過，2樓有得賭，地下有得賭。2樓你想下住嗰啲下大住嘅就坐喺2樓，有個欄杆圍住望住張賭台，啊買100蚊帶咁啊擺100蚊喺個藤籃度，咁個個咧就擺個帶或者買幾多點個牌喺度就抌落去台，下邊嗰啲荷官就幫你落住，贏咗就掉翻個籃上嚟。一啲風水都冇，後來就唔係啦，凡開賭館必睇風水，由睇風水就必斬盡殺絕，呢啲就唔識得無常啦，永遠要贏嘅，美國永遠要贏，我哋搵錢嗰啲人又係永遠要贏，所以因此先有咁多造假。我去食大閘蟹，去陽澄湖，食完翻嚟屙。點解咧？因為原來陽澄湖嗰啲冚唪唥係喺個湖嗰度圍一個圈，自己養蟹，用7、8種藥去養嗰啲蟹。我就對嗰啲藥敏感，
點解佢哋非用藥養不可咧？你唔用藥養，隔離嗰度冚唪唥啲人養你唔得，你冇法子生存。你都要學佢咁養。咁呢啲咧就唔識得無常，一味諗辦法要賺最多嘅錢，個個都係咁諗。所以而家啲大閘蟹根本係假嘅大閘蟹，唔係自然天然生嘅毛蟹。大閘蟹以前叫毛蟹，以前嘅大閘蟹我細路仔叫實食嘅，有喺廣州賣嘅，個鮮味同而家啲大閘蟹比啊，而家啲蟹根本冇得同佢比。但係佢哋都仲係聽個名嚟食大閘蟹，其實我唔食嘅，已經冇味噶啦，淨係得啲蟹肉嘅啫。嗰啲蟹肉仲有好多藥喺度嘅，嗱，就係呢啲由唔識成日想追求常，追求永恆。我可以同你講，越想追求永恆嘅人，越容易喪失嘅。你唔好揾一啲而家發到第一把交椅、第二把交椅啲人嚟度講。好多人就係因為追求錢，結果惹到周身是非。你而家睇好多，又話邊個貪官乜嘢，又捉咗去雙規啊、雙管啊，又乜啊嗰啲，又邊個生意佬又倒閉啦。以前有幾多億身家，而家又忽然倒閉啦。嗰陣時我睇過一套片，一個片。就訪問一個炒股票嘅股票王，佢揸住200蚊人民幣，炒到2億幾3億，哇，唔得了，股王。後來點呢？訪問嗰時，佢租一間房嚟住，個房裏邊淨係一鋪床。一張書台，書台上面插住10零本書，本本書都係講炒股票，如點樣炒股票，點樣睇圖表。結果佢話冇晒，無常啦。如果當時啊，佢唔係咁搏命喺度炒，唔係咁落大注落去搏，自己以為睇得好通，佢唔會突然之間破產。所以我哋越想追求永恆嘅財富，特別係我哋好容易失去嘅，反為容易失去。所以因此啊，我哋要知道所有嘅嘢，我哋一知足，行到某一步知足啦，我哋要重新檢討下，我哋唔好要求我哋常，唔要求我炒股票永遠贏，到某一步我要知足。我唔怕同你哋講，我係炒金出身嘅，我係國際金商，我知足啊。所以喺黃金大冧市嘅80年，我收山。咁呢個就係常同無常嘅感覺。所以而家你哋應該每日諗下，每個人都諗到一啲無常嘅嘢嘅，快樂嘅無常由壞變好，悲慘嘅無常由好變壞。每個人一定有經歷過嘅，你就咁樣檢討一番，反省一下，無論好與唔好，困境與安樂，你都反省一下。咁你不斷咁反省，見到啲事，甚至見一個雲嘅變化，你都諗一諗無常。喺咁嘅時候呢，你就係無常嘅修心啦。
好簡單，就係咁容易做嘅啫。嗱，而家我面前有杯茶，本來熱嘅，而家凍咗啦，都可以講係無常，你都可以由呢度嚟修無常。你唔好用咁多物理現象去解釋佢，呢個就無常嘅現象。我開翻個掣嚟煲佢，佢又變翻熱，都係無常。所以事物嘅變化就係無常。